前都試過咧，有好多國家嘅朋友問可唔可以寄部美斯膽機俾佢。印象中包括英美加、新加坡、馬來西亞、澳洲，通常都是呢幾個國家嘅朋友問過。之前真的冇辦法啊！第一就真的很貴，我問過 Ferdex 喎，呢部是 X10 我俾曬啲包裝箱嗰啲重量啊、尺寸佢啦。Ferdex 同我講，先生呢個運費大概是10,317啦，萬幾蚊嘅運費。咁梗係搞唔掂啦，大佬部機先萬幾蚊。咁終於咧，最近咧就揾到一個做貨運嘅朋友，咁啊叫平好多啦，3,000+啫。咁3,000+咧，跟住我就同呢位美國嘅朋友因為有位美國嘅朋友想買 X10，我就同佢講嗱，呢個價錢你 O 唔 OK？ 我哋試下咁樣，我自己都好想試。咁佢又 OK 喎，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就將會寄呢一部 X10咧就過去美國呢個亞特蘭大嘅。咁寄去海外同埋喺香港交收有咩分別？咁梗係包裝上要嚇細心 detail 好多啦。第一就係啲膽，之前咧就算係寄貨運平啲都好，運費都唔係一個最大嘅問題，而係哇，如果啲膽寄到過去爛咗，咁點算啊？即係呢個係我哋最擔心，因為保險又唔會 claim 到啊。咁所以咧，嗰啲膽咧將會拆曬出嚟。每一隻都包好，然後咧就填充塞滿曬喺嗰個膽罩嗰度，咁先至就吸翻個膽罩，咁啊令到咧嗰啲膽咧係會安全過之前啊 send 落嚟嘅時候就咁插啲珍珠棉啦，係咪？咁第二咧，我調咗偏壓之後咧，會貼翻兩張 LR 嘅貼紙，分別喺兩支嘅KT150上面嘅，咁如果係 300B 嘅就貼落 300B 度啦。因為我調完嗰個偏壓，咁你都要知道，左邊個支同右邊個支啊，原原本本咁插翻落去個偏壓先啱嘛。咁當然啊，買家收到貨之後自己調亦都係唔緊要。不過我既然做得啊，要同你 check 好咗偏壓先嘅話，咁我就 mark 好啲啊，尤其啲膽會拆出嚟寄。咁仲有就係咧，美斯嘅膽機咧，其實佢可以喺後面調校到230V 同埋110V。咁我寄之前咧，就已經會調翻去，拍翻後面個掣，去翻110V 先。咁你去到海外咧，就唔使自己搞，又唔會話喂有風險啊，燒機啊，成我寄得俾你咧，就一定搞掂曬先嘅。咁今日咧就係2023年嘅1月17日啦。咁所以我又想睇下啊，我今日寄呢部機出去。究竟美國的朋友會幾時收到？大家看到裡面已經充滿了 bubble 紙，是什麼來呢？我將逐隻膽都用 bubble 紙包好了，然後將所有膽外面再包多一張大的 bubble 紙，那就不鬆不緊，剛剛好地放在一個膽罩裡面，然後再用這個原廠已經有的魔術貼呢，就要固定那個膽罩，後面呢我再另外摺多一張 bubble 紙，就希望真係唔好喐到嘅時候會撞到後面呢度，但係即係應該都唔會嘅，因為我已經有一個固定啦嘛。好啦，祝你安全抵達美國啦！